過，歲月在凝視，此刻心裏。因為上年好好 Kenny 去開演唱會嘅時候，你復出嘅時候咧，佢個台俾你上去撐台。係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哋都唔切啦，真係。多謝你啊！呢句嘢唔講咧又唔合情理嘅，係真係細個係聽你啲歌嘅。嗱，我終於有份講呢句説話啦，你哋係咪啊？每一次見到草蜢佢三個咧，我就哇啲青春翻晒嚟啊！你哋係咪啊？我真係有啲嬲嬲地嘅，我係嬲張學友喎。嚇點解啊 Kenny 咧啱出道嘅時候咧，係幫張學友拍咗一個音樂特輯㗎嘛。睇到佢嘅特輯之後咧，鬼死咁靚之餘咧，仲要去到去 LA 啊，仲要有一個咁靚嘅靚女同佢一齊拍喎。今日咧，我有個禮物咧，我預備咗個禮物係送俾佢，因為我知道佢咧細個好中意聽我哋噶嘛。咁我特別製作咗咧，阿蔡一傑呢個攬枕。喂，可以係啊，可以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結咗婚嘅，唔係所以得咗一結嘅。我驚好多人想要啊！你要簽名俾我㗎。因為我哋兩個結咗婚，所以唔可以俾你攬，就可以俾你枕住啫。坐住啊，坐落去，唔好攬。用個 low pad 坐落去，咁大犧牲啊！坐爆塊面。係啦，呢三個就係少少嘅你哋要簽晒名先俾我。少少嘅禮物。好啊。